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歡迎大家嚟到營養師媽媽嘅頻道啦。我今日又好高興啦，今日咧又係請到我哋嘅嘉賓鐘素珊博士咧，係嚟到接受我哋嘅訪問噶。歡迎你啊 Hello，大家好。Susan。你Susan 咧就好好啊，以往咧就同我哋做過幾次嘅訪問啦，就係講翻唔同嘅題目嘅，因為阿 Susan 咧就精通中西嘅營養學啦，佢本身係一位註冊營養師同埋註冊中醫師。咁我哋之前咧就講過女性即係都唔單止女性嘅頭髮啦、皮膚嘅健康啦，亦都係講過即係養生啦嘅食療啦。我哋有好多題目，我就擺一個 playlist 喺呢一度，咁俾大家咧去有時間可以慢慢睇噶。今日呢個題目咧，我哋好關注啊，就係咧講減肥噶嚇。即係呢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嚇。就我哋期待阿 Susan 嘅分享嘅。不過我哋開始之前咧，我就想再宣佈一下啦。我同阿 Susan 咧就即將咧會推出養生藥膳呢一個嘅中醫營養課程嘅。就9月中就推出㗎啦。我哋咧上個月開始咧就問下大家有冇興趣啦。好多人咧就已經係 waitlist 咗，亦都係已經係俾咗錢報名㗎啦。大家咧如果你未報名嘅話咧，就唔好錯過。等我咧分享翻嗰啲嘅時間同埋日期先。大家咧可以等陣聽下 Susan 咧，即係簡單介紹下佢會分享啲咩內容啦。呢個嘅課程咧就叫養生藥膳啦。我哋嘅正價咧係美金279蚊嘅，咁就有6堂嘅。我哋開課時間咧就係喺香港時間嘅話咧，就係9月15號嘅，逢星期二嚟噶。如果同一時間其實係加拿大嘅時間，就9月嘅14號，即係星期一晚啦。個時間咧就係即係香港嘅話咧，就係星期二嘅早上10點至11點半啦。我哋北美咧就係西岸就夜晚嘅7點鐘至8點半，東岸咧就快3個鐘，10點至11點半嘅。總共6堂嘅。我哋咧而家咧就做緊呢個嘅早鳥優惠啦。就去到8月31號之前咧就係美金嘅249蚊㗎。正價咧就會係279蚊嘅。大家把握呢一個早鳥優惠，喺8月31號之前咧就請報名啦。或者Susan 同我哋分享下啦，呢6堂咧大概會有啲咩嘅內容啦？好啊。其實教中醫營養學咧都好多年㗎啦。咁主要就係喺我嘅中醫營養學嘅課程入邊咧，我都會滲入一啲西方嘅研究啦，或者一啲現代研究嘅數據落去睇下，即係呢啲食物究竟係咪確實係做到好多年前中醫講佢嘅一啲嘅作用啦，或者係現今嘅現代醫學會唔會我哋發現佢有其他嘅益處啊？有啲咩特別嘅營養素係對健康係好嘅？咁喺我教呢啲課程嘅時候咧，有時啲學生都會同我講啦，佢話 Miss， 其實你有冇網上課程啊？因為咧，我同啲英國啲朋友啊，同外國啲朋友講起我讀呢個課程咧，佢哋都有好有興趣喎。尤其是移咗民之後啦，可能對於東方我哋呢邊啊，或者係香港啊，或者係中醫嘅資訊啦，可能都始終係唔及我哋真係喺香港係可以咁方便可以學得到啦，或者係揾得到嘅。咁既然係咁啦，我就覺得不如都真係喺呢方面着手，同大家分享下，可以不受呢個國界嘅限制啊。咁我哋可以大家有啲交流啦。同埋而家我覺得喺外國咧都唔難買到中藥材，甚至乎好多外國會覺得係中藥材係一啲 super food 啊，所以唔單止喺啲中藥嘅鋪頭度買得到啦，可能喺超市你都會揾得到呢一啲嘅食材嘅。咁除此之外，即係除咗係作為一個藥材之外咧，其實中醫嘅食療啦、食物嘅功能啦，我哋喺滲入去日常嘅飲食習慣入邊咧，其實都可以發揮到啲作用，唔係一定要用到一個比較大嘅劑量啊，即係有病先嚟醫啊，其實已經遲㗎啦。我哋係從呢個預防啦，
養生啦。例如平時我反正都飲水啦，反正返工都會開一壺茶。咁除咗茶之外，或者我啲茶葉入邊會唔會可以落一啲其他嘅材料啦？或者落一啲我中意飲花茶，有啲咩花會適合，或者呢啲花會有啲咩嘅作用？會唔會有啲時間可能唔適合飲呢一類嘅花茶，需要注意嘅？咁我都希望我哋嘅課程咧會係以實用為主啦，因為始終我覺得即係講到太深奧或者係你買唔到嘅嘢，咁其實都冇乜用啦。咁一切以實用為主，大家可以將學咗嘅嘢可以融入去生活啦。日常即係簡單到你唔使煲嘅，即係焗下茶去飲啦，或者你真係會煲湯啦。又或者你煮一味餸，你可能覺得可以落少少杞子啊，或者係煲飯嘅時候，或者加一啲其他嘅食材落去，咁可以有返一個功能喺度嘅。係啊，呢啲內容咧，我就係間時聽阿 Susan 講過咯，就覺得好吸引啊，所以咧係希望俾海外嘅華人咧都可以受益咯。咁特別阿 Susan 因為咧好難得有一個課程咧，即係我哋又可以睇埋西方嘅研究啊，又即係有中醫嘅角度啊。咁我覺得呢一個課程咧，大家唔好錯過，因為我自己都會上嘅嚇，自己都係有啲學習，即係了解下屋企嗰啲即係食材嘅煲湯。可以即係放啲乜嘢咯嚇，同埋即係嗰個自己啱自己體質緊要啊嚇，所以我哋啱翻個體質啦，同埋唔同嘅氣候，或者係有啲季節特別乾啊，你自己都會感覺到個喉嚨好唔舒服啊，成日好似確確地、乾乾地，好似好痕想咳咁。都會有啲食療啦、食材啦係可以幫助到，又或者香港好潮濕。咁我哋都會即係煲一啲唔同嘅湯水，可以幫助下去濕啦。咁又或者你覺得啲頭髮，我哋之前都講過啦，有啲咩食材可以有啲烏髮嘅作用啊？有啲咩食材可以健脾啊？有啲咩食材可以清熱啊？咁可以因應翻你嘅需要啦，去揾翻一啲適合嘅食物去食嘅。冇錯啊，係啊。嗱，呢個課程咧，咁因為咧，我哋全世界嘅朋友都可以參加啦。咁咧，就算你唔能夠實時參加咧，你都可以咧喺一年內咧無限次重溫，因為我哋咧會 share 翻嗰個錄影嗰條 link 俾大家嘅。咁所以咧，大家請把握呢個機會啦。咁我將咧呢個報名嘅連結咧就喺度放張卡啦，亦都喺下邊説明文嗰度咧就可以放個連結俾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了解嗰個詳情同埋報名㗎。好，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講下今日嘅題目啦。咁講下體重管理啦。嗱，目前嚟講咧，其實而家即係西方醫學咧都即係視體重呢個肥胖嘅問題咧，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覺得係一個病嚟㗎啦，即係唔係單止一個健康嘅狀況，特別嚴重嘅，即係 BMI 好高嘅。咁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好棘手嘅問題，因為同時咧肥胖係可以引致身體好多方面嘅問題啊。咁我做營養師咧好多年就係見好多嘅，即係通常好多唔係單純嚟減肥啦，係醫生叫佢嚟減肥。咁等佢咧嗰啲身體各樣嘅指標啊，三高啊可以得到改善啊。咁所以我就想Susan 可以分享下啦。其實咧中醫咧點樣睇即係肥胖嘅咧，同埋中醫都有句説話咧叫肥人多濕啊。咁其實體質同體重有啲咩關係咧？係真係嘅，即係作為營養師咧，其實由喺醫院做啦，或者出嚟私人執業啦，都見得多係比較上係即係體重有問題或者係過胖啦嘅人係越嚟越多嘅。唔會隨住我哋認知呢一個問題對身體嘅影響有幾深遠而減少，反而咧係越嚟越多人，亦都係越嚟越年輕化呢個問題。咁所以其實如果一睇到話係要控制體重咧，都唔係單純話淨係食藥就可以搞得掂，或者你淨係調節飲食就搞得掂。好多時你真係需要有好多方面嘅配合，唔單止係你嘅飲食需要有改善啦，又或者你都係要做運動，持之以恆生活上面嘅習慣嘅一啲嘅改變，你嘅選擇食物嘅方式，
唔好講運動或者係你活動嘅模式、生活嘅一啲嘅習慣都需要改變咧，你係可以慢慢個體重係會正常化一啲，即使未必一定能到去達到去我哋覺得係好理想啦，但係始終你唔會喺一個高位嗰度，個風險健康嘅風險會咁高。咁但係亦都有好多我哋見過嘅咧，根本就唔係好肥，或者喺我哋嘅角度其實都唔係咁需要去真係刻意去減，但係就硬係就唔係好滿意自己嘅身形啦，可能減5磅啊、10磅啊，佢就已經係覺得好滿意嘅，甚至乎真係唔夠10磅添，可能5磅左右。咁呢一類嘅減磅又係同即係肥胖症嘅會有啲唔一樣。咁亦都見過有好多 case 咧，好多個案咧係根本好難減得到嘅。一陣我哋慢慢再講，即係佢可能已經食嘢唔係好多，但係點解都好似腫脹脹咁樣咧？即係唔係咁容易可以落到磅，已經係食好少嘢㗎咯喎，咁即係好似好慘咁樣嘅真係。咁但係如果講到話中醫睇呢個控制體重咧，如果睇返歷史嚟到講咧，肥胖呢個問題喺好多年前嘅中國咧係唔嚴重嘅，絕對唔嚴重，係極少數人咧可以肥得起嘅。而呢啲肥得起嘅人咧，應該都係有我哋話肥人多福啊嘛，肥貴人啊嘛。因為你屋企冇翻咁上下家底啦，冇翻咁上下條件啦，你根本肥唔起嘅。你可能2餐都成問題啦，食得營養充足都成問題啦，唔餓死都已經係即係好非常之好啦。咁所以傳統嚟講就唔係對於肥胖症嘅認識係咁多，或者個認知同我哋而家西方嘅醫學有咁多嘅器材去量度得到，可以度高，可以磅重，甚至乎可以度埋個脂肪百分比。以前係完全冇呢一啲嘅儀器嘅時候咧，佢哋只會睇一個人肥咧，可能就好似腫脹啊，唔知係咪有啲水腫啊。咁根據翻中醫嘅辨證論治嘅方式去睇咧，肥胖症嘅人咧就有幾個症型嘅。咁最常見嘅症型咧就係屬於叫做脾虛濕性呢一個症型。咁呢個症型亦都係喺香港會比較會常見。咁都係啦，因為同病異治呢個嘅機理之下咧，其實唔係淨係肥胖症會出現脾虛濕性嘅。脾虛濕性嘅有啲咩嘅症狀咧？可能大便比較溏啦，跟住個人比較會有啲氣虛啊，會有一啲攰嘅感覺啦，即係好似瞓極咧都係覺得個人好攰。你就算一日補眠補翻瞓翻10個鐘頭起身，都仲係好攰，個人覺得好重啦，尤其是下肢會覺得好脹脹啦，呢啲感覺。就係屬於係脾虛啦。咁而脾虛好多時引致脾虛嘅原因咧，就係飲食所致啦，或者係環境因素啦所致嘅。咁例如你中意食凍嘢啊，或者飲食方面唔係好節制啊，就會搞到個脾虛啦。又或者外界環境比較潮濕，咁亦都會形成個人嘅體質會比較脾虛嘅。脾虛運化唔好，於是啲水液就會聚咗喺個身體度，形成呢個濕嘅狀況，而令到好似有啲水腫咁嘅情況。咁呢個治療方法就梗係要去濕啦，健脾去濕。去濕係治標，健脾係要治本。咁所以呢2樣都係緊要嘅。五子毛桃啊、淮山啊，平時我哋煲嗰啲去濕茶啊，或者係冬瓜、赤小豆、扁豆呢類嘅材料，你可能飲完呢類嘅湯水之後咧，你都發覺自己去小便咧，可能多咗幾次，覺得排水係會好咗一啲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去濕嘅方法。咁另外健脾就係即係頭先所講山藥，即係淮山呢類咧，就對於健脾有幫助啦。五子毛桃啊，或者補翻啲氣，加翻少少黨參落去煲啲湯啊，就有啲健脾補氣，運化翻好一啲，喐動翻多一啲，嗰啲濕咧就濕氣就可以去啦。咁呢個係一個最常見嘅肥胖啦，中醫覺得係肥胖嘅原因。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啲係即係可能自己餵食造成嘅。咁呢個就係屬於胃熱嘅一個狀況啦。呢個係一個叫實症嚟嘅，因為你食得太多嘢咧，令到個胃熱啦，或者個腸胃吃不消啊，即係食得太多啲肥甘厚
膩呢一啲嘅食物。肥大家都明白啦，即係一啲好肥膩啊，或者係啲肥豬肉啊，睇落去好肥嘅一啲嘅食物啦，油啦嚇。第二咧就係甘，即係啲好甜味嘅嘢啦，甜品啦，糖分好高嘅嘢啦。口咧就係啲味道好濃烈嘅嘢，即係唔單止可能個肉本身比較肥，你可能好多醬汁去煮啦，於是就叫口啦，個味道好濃啦。膩咧就係可能個煮食方法就比較油膩，有啲炸或者係即係啲汁可能比較結啊，或者我哋現今嘅一啲嘅認識，可能就係啲忌廉汁啊、忌廉湯啊嗰類就會係比較屬於膩嘅食物。咁你嘅飲食習慣如果成日都係肥甘厚膩呢啲食物咧，就會形成一個比較胃熱嘅濕性啊呢啲情況。咁呢個人咧通常咧就有機會咧係會有啲便秘啦，或者係個口乾啊，甚至乎口氣會好大嘅。咁佢就需要用返一啲清熱嘅方法啦，清胃熱啦，幫助排便啦嘅方法去處理佢嘅問題。咁跟住亦都有一啲係屬於肝氣鬱結嘅情況。肝氣鬱結呢個情況就同個情緒會有關。咁我哋都成日講啦，即係我哋有陣時食嘢唔係一定肚餓㗎，可能係個心情唔好啦，或者返工嘅時候受咗啲氣啊，唔開心啊，我要食啲嘢嚟到補償返啊。咁但係如果你成日都係咁嘅時候，或者你個情緒唔係好識得去用其他方法去疏通嘅話咧，成日都係諗住用食物去減壓，呢啲就係又係叫壓力伴啦。就係屬於呢個肝氣鬱結嘅呢一種情況，咁就要疏肝解鬱啦。玫瑰花茶嗰類花茶嗰啲可以有啲疏肝解鬱嘅作用啦。另外咧就啲綠色嘅蔬菜啦，都會有啲疏肝嘅作用。另外就點都要你要調適下個心情啦。咁跟住有一隻咧就同啲老人家嘅肥胖有關，因為呢個係涉及到個腎虛嘅脾腎兩虛。咁呢個情況亦都有啲腎虛嘅症狀啦，即係腰膝酸軟啊，即係膝頭有啲腰有啲痛啊、冤冤啊、膝頭冇力啊呢啲情況，或者夜晚黑小便會比較多啊，呢個就同老人家嘅肥胖有關。咁我哋其實喺營養師嘅層面啦，都成日會遇到一啲老人家其實都係肥係需要減，但係呢個亦都係好難可以減得到去到理想體重。咁可能只係控制住佢唔好再肥落去，或者盡量用一啲活動嘅形式令佢個消耗會多翻啲，食物嘅選擇好翻啲，控制個體重唔好上升或者減少少。咁另外一個就係有啲血瘀嘅情況啦。血瘀嘅情況呢個亦都係比較長期，中醫會覺得係比較長期嘅肥胖會引致呢個情況。而呢個情況咧較為常會出現嘅一啲所謂叫併發症咧，就係心臟有關嘅問題。咁如果你話脾虛濕性一路落去嘅話咧，亦都有機會令到消化病嘅風險會增加。咁消化病係一個中醫嘅病名，但係現今嚟講咧，我覺得佢哋係同糖尿病咧係接近嘅，嗰啲嘅症狀係接近。咁所以肥胖喺中醫嚟講，當然啦，佢哋冇一個檢測係知道嗰個人有幾多嘅脂肪，甚至乎磅重啊、度高啊呢啲比例佢都唔係好認識嘅。但係就知道即係肥胖可能個基本身體體質嘅因素會有啲偏頗啦，起碼你唔係一個正常嘅平和嘅體質，咁就會從呢啲偏頗度作出調整啦，等佢可以平衡翻個身體嘅氣血好翻啲，運行好翻啲。咁其實都一定有講嘅，生活習慣啊、調節個情緒啊、飲食要節制啊，呢啲都必須要做嘅。咁同埋個併發症，我哋都見即係糖尿病嘅風險會高啲，心臟病可能又有關。咁睇睇下，其實幾千年前講嘅嘢，同而家都係接到下軌嘅。不過喺個治療方法上面，而家我哋會有好多嘅選擇啦。咁所以其實好有趣喎嚇，即係中醫其實睇肥胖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咁樣啦。咁不過即係第一個問題咧，就譬如你講頭先嗰個即係嗰個脾虛濕性嗰種嘅肥胖咧，其實好多時候即
即係好似我哋好多人都覺得咧，即係譬如中醫咧，好多係去水咯，就係咪如果係呢一種咧，就先至會去水咁樣，但係第二啲嘅肥胖嘅種類就未必係同一個方法，所以其實中醫都係即係睇翻嗰個症啦，咁樣去做，因為我睇好多嘅食物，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啦，即係可能係食一啲豆啊，或者一啲去即係好似譬如冬瓜啊咁嗰啲，其實都係去水啦咁樣樣。咁但係就唔係人人都係用去水呢個策略嘅喎，係嘛？就算係睇研究啦，因為而家即係頭先所講就係即係以前中醫即係一直以嚟傳統會處理肥胖嘅手法啦嘅一啲策略啦。咁但係而家有研究噶嘛，咁我哋都睇下現代嘅研究對於呢啲嘅方法咧有啲咩嘅評價，或者係覺得有幾有效。咁所以都有臨床研究做過嘅。咁當然你話去到即係好高規格，人數好大量，有隨機測試，又有啲雙盲嗰啲就真係會係少嘅。咁但係喺啲較為叫做設計得比較好嘅研究咧，我哋睇翻就算中醫對於肥胖症嘅人士講到用中藥嘅策略或者係針灸穴位嘅策略去幫助減磅嘅話咧，都大概係2公斤啊3公斤左右，即係唔係話好大幅度嘅一個轉變。即係如果你話同而家嗰啲比較，我哋可能見過啲最極端嘅方法係真係十分之有效嘅，即係將個胃要釘細啲啊，一啲入侵性嘅手術治療啊，嗰類嘅方法咧，個見效係明顯好多嘅。咁中醫嘅方法咧，如果你單純淨係用中醫嘅治療法，你唔配合任何嘅生活習慣嘅改變，你唔做一啲任何飲食習慣嘅改變，其實係差唔多可以話係微乎其微嘅功效，即係亦都唔會話係好持久嘅一個功效。咁所以現代醫學可以話睇過呢一啲嘅方法咧，唔係可以好大幅度咁令你個體重會有改善，但係你個體質係會有改變。咁同埋因為而家嘅研究嘅方法，我哋有多咗好多嘅檢測啦。咁對於針灸嚟講咧，都發現如果係接受咗一個療程嘅針灸一啲特定嘅穴位，咁呢啲特定嘅穴位咧，多數都係健脾胃啦、化痰啦、去濕啦呢一啲嘅穴位。因為其實痰呢樣嘢頭先我唔記得咗講，痰都會形成痰濕。咁而9個唔同嘅體質入邊咧，即係叫做話係即係會係肥胖嘅咧，痰濕呢個體質咧，就個人就真係會肥胖。咁呢個亦都同頭先我哋所講飲食啊、胃熱啊嗰個相似嘅，都係中意食一啲肥甘厚膩嘅食物咧，就會形成呢一個痰濕嘅體質，咁就會係特別容易肥胖。咁所以喺處理呢個問題，揀選嘅穴位咧，都係一啲化痰穴位啦、去濕啦、健脾啦、健個脾胃啦，呢啲嘅穴位好似足三里啊、豐隆啊，幫助消化系統個位置喺個腹部嘅穴位嚟到着手嘅。咁耳穴方面咧，有一個要介紹下嘅，因為咧耳仔嗰度咧，呢度有個叫耳屏啊，即係有一粒嘢。耳屏呢個外邊咧，呢個穴位叫肌點，飢餓個肌呢一點。咁如果你揾一粒黃不流行子黐住，跟住你撳嘅話咧，其實係可以話可以幫你控制個食慾，控制呢個即係飢餓嘅感覺嘅。咁其實究竟得唔得咧？即係呢樣嘢。咁喺一啲研究就話咧，如果你接受一啲嘅針灸啊、穴位嘅治療啦，一段時間一個療程啦，咁啊對比翻你未治療之前啦，驗翻血入邊嘅飢餓素會係下降嘅，即係你會冇咁餓。跟住咧 leptin 啦，即係嗰個嘅瘦素啦，嗰個 sensitivity 個敏感度咧係會升高嘅。咁即係唔多唔少咧，針灸咧都有機會係幫你可以控制下個食慾嘅。係。咁所以呢個又係即係而家嘅一啲嘅新發現啦。以前我哋用呢啲穴位就係按照翻中醫嘅理論嚇，以前話呢啲穴位可以做呢一啲嘅嘢嘅。咁但係而家就發現原來都真係有啲用嘅。
咁中醫中藥嚟講咧，其實你話減皮下脂肪啊，或者係我哋啲拜拜肉啊、肥膏啊，就唔係太明顯有效。但係確實啲中草藥咧，喺研究上面對於降血脂嘅呢一種嘅脂肪啊，或者係令翻啲壞膽固醇下降啊、總膽固醇下降啊，都有啲作用嘅。但係你話要用到幾大劑量先至同西藥有個對等嘅功效，或者你長期食會唔會都有啲副作用啊？各方面就未係好清楚，但係都發覺其實佢嘅機理咧就係調節翻個肝嘅有啲嘅功能啊、個代謝啊，而形成咧佢可能就冇整咁多三甘油脂啊，或者係可以調節翻下佢唔整咁多膽固醇出嚟，咁都係有好多中藥係草藥嚟嘅，其實都有呢方面嘅作用，咁都同我哋西方營養完全冇抵觸嘅，因為我哋都成日嗌人食多啲植物類嘅食物，咁啊植物類嘅食物都可以有呢一啲嘅作用，咁所以其實中草藥或者中藥其實係80%差唔多啦，都係草藥嚟，都係一啲嘅草本成分，咁有呢啲嘅功能都一啲都唔奇嘅。我就覺得好有趣啦。其實即係雖然即係中醫其實佢減肥咧，佢嗰個理念唔係一樣，就唔係話我要即係即時要減好多。其實我哋即係西方醫學就其實即係要 set 得好有一個目標啊，咁樣每個禮拜減1至2磅咁。但係有陣時咧，如果你太激進咁去減肥啊，咁但係其實減到，但係未必健康。係啊，咁所以西方就好多數會計嘅，跟住就係啦，好精準嘅。中醫就可能都係睇你調節你嘅身體嗰方面去着手啦。即係就算你用一個好精準嘅方法，你持之以恆，或者係你基礎嘅體質唔改變嘅話咧，你可能都始終係唔係一個最健康嘅狀態咯。始終你嘅體質嘅形成都同你嘅飲食啦、生活習慣係有啲關係嘅。係因為減肥其實到最尾咧，都應該以健康咗為一個目標嘅嚇，因為我哋都見得多㗎啦。好多人減肥係減到啊，減完之後咧，即係個面色唔係咁好啊，個人咧就唔係咁即係健康咁樣咯。係啊，如果你真係不惜一切咁去減肥咧，其實唔會減唔到㗎。你可以用啲好極端嘅方法，但係我覺得減肥即係大前提，你嘅目標一定係要趨向更加健康，即係會帶到你去有一個即係更加健康嘅身體，先至係一個叫做有效同埋係安全嘅一個方法。反而磅數係去到幾多，未必係咁死板嘅一個目標咯。其他嘅因素都好重要嘅，即係你嘅身體嗰啲血液嘅指標有冇改善啦，你嘅感覺有冇好咗啦，或者你整體嘅健康有冇改善到啦？你嘅飲食習慣係咪好咗啦？生活習慣係咪加入咗啲活動啦？其實呢啲嘅好處比起你即係達唔達得到嗰個磅數咧，其實係更加好，更加對你健康係有幫助。係啊，冇錯，有時即係瘦咗唔代表一定係健康咗啊！即係而家好多方法咧，你瘦係瘦到啊，但係咧即係嗰啲驗血啲指標話亂晒，頭髮又乾晒啦，係嘛？皮膚又乾晒啦，跟住個個月係咁病啦，都會有呢啲錯。係啊，同埋即係其實減肥呢樣嘢咧，唔係短期嘅事，其實係一個長期嘅一個管理嚟嘅。咁你俾你咁好短時間減得好多，咁但係你傷咗個健康，同埋會回升嗰下先大問題喎。我哋見得佢越嚟越難減，越嚟越難減嘅。通常減完又升，減完又升嗰啲人，一生嘅課題係嘛？呢個控制體重，年紀越大係覺得係會越係難嘅。尤其是如果你係完全唔做運動，跟住你肌肉開始流失。跟住你食嘅嘢好似點解越食越少，都係即係越嚟越肥，跟住個肌肉又喺度萎縮，越嚟越冇力，咁好多嘢係應該要着手去改變咯，即係做翻啲運動啊，增加翻啲瘦組織，會令你嘅基礎代謝率會可以
保持得到，或者係加咗肌肉可以升翻高啲啲，咁你變咗可以食多少少，你都冇咁容易肥咯。如果你肌肉流失咗，個基礎代謝率下降，你食一樣啊，同你10年前食翻一樣嘢，其實你都慢慢發覺自己不斷個體重會慢慢上升。呢個同個身體個體質改變都有關係喎，係嘛？因為嗰個即係譬如女性年紀開始大，咪更年期啊咁樣樣，咁其實就好容易肥啊。其實呢個係即係中醫點樣睇咧？其實當人年紀慢慢大，體質有啲咩改變，會令一個人係咁容易增重？其實係一定我會有哋西方就覺體質得冇咗肌肉啦，係咪？嗯，係咯，隨住年齡嘅改變，體質係一定會改變嘅。咁所以就要養生咯，咪就係即係你有養生同冇養生，有保養冇保養，有做運動冇做運動，飲食係咪健康，生活習慣係咪健康，係咪早瞓定係成日都好夜瞓，個心情嗰個調適係如何，其實係完全反映喺你嘅健康上面嘅。咁所以即係越早學識你自己可以能力範圍之內可以作出一啲咩嘅改善，或者喺飲食上面點樣可以早啲認識，早啲去做咧，一定係會好一啲，即係唔會遲嘅。你今日學識就聽日開始做啦，咁都一定係會有幫助嘅。冇錯，同埋係生活上面多方面咯。其實我哋好多時，如果真係將個體重係當為一個問題，咁我哋要處理咗佢，咁就其實冇任何一個嘅方法咧係可以改善到體重呢樣嘢，係要多方面咯。係啊，係啊，同埋都見好多人都會點講咧，好氣餒，因為點解我食咁少嘢都減唔到咧？甚至乎其實好多香港嘅女士咧，因為長期坐喺辦公室嗰度工作啦，咁你知香港嘅冷氣都好凍下噶嘛。咁我好似坐喺個雪房入邊咁樣，咁而家其實現代有個病咧叫即係冷氣病啊，雖然真係唔係一個病，但係咧佢會令你嘅體質咧就係正就會變咗去咗一啲比較脾虛啊、濕性啊，容易傾向嗰個氣虛啊、脾虛啊，因為太凍啦，個人成日好似坐喺個雪房咁樣，咁可能食晏嘅時候，或者你已經覺得都好似食乜都會肥嘅，我不如就食下沙律啦。咁呢啲應該熱量又低啦，即係睇落嗰盒嘢都係唔知寫住100卡路里都未必夠啦，應該唔會肥啦啩，應該可以瘦。但係咁樣食法有時都唔瘦，嗰度先慘喎。呢類人通常就係即係脾虛濕性嘅體質，亦都係個氣血比較差，形成咧佢就算食得好少，其實都好難減得到。咁點樣可以即係扭轉呢一個局面咧？其實你真係要出去溶下雪啊！喺可以嘅情況之下咧，盡量喺出邊嘅正常溫度之下做翻一啲活動，例如放工你可能喺出邊行下，行一個地鐵站，或者可以嘅話喺個海濱長廊嗰度行多一個地鐵站，跟住先上車，上咗車翻到屋企又行翻屋企。食完晏之後，或者亦都係出邊行下，即係盡量曬下太陽，有翻啲陽氣啦，個人個氣血好翻啲啦，個推動嘅能力好啲啦，自然可以減到。其實我都有一啲客係類似呢啲情況，咁結果揀選食物當然要作出調節啦，但係始終佢都係出街食嘅，咁喺附近食飯嘅話咧，都會俾啲選擇俾佢啦，即係唔好食凍嘢啦，就算簡單雲吞麵加個菜啦，加翻一啲活動行路，咁其實慢慢佢可能1個月減幾磅，2個月就減咗差唔多10磅，慢慢啦，同埋其實最緊要係咩咧？第一佢終於都喐啦個磅數。第二咧就係佢覺得自己身體好咗，即係冇咁成日覺得攰啦、滯脹啦、個人重啦、容易病啦或者係好怕凍啦，呢啲所有嘅之前嘅感覺咧，慢慢都有改善。呢個我覺得係重要嘅，就係如果成日繼續咁樣坐喺個冷氣間，或者你又唔了解你夏天仲想出去食冷麵啊、食沙律啊，仲搞到個脾
仲虛一啲添，咁就其實幫唔到好多，好似即係令人十分之挫敗感啊！即係好似食咁少都仲係減唔到。係呢啲就係我哋即係臨床上面最怕見到嘅減肥嘅 case。其實佢本身就已經食好少啊，你有啲咩可以再減出嚟？即係佢唔係有啲人佢嘅已經係食好多嘢，咁佢就減，其實會好容易減嘅嗰啲人。但係有啲人食得少嘅人咧，基本上你係冇辦法，你唯有反而係叫佢食多啲嘢，反而叫增肌，即係我哋角度嚟講係增肌，等你新陳代謝。活動翻多啲啦，即係其實食係一定要噶嘛，即係我哋好正常嘅社交啦，或者同朋友一齊開開心心啦，呢係要有一啲嘅點 enjoyment 啊，即係你有啲開心嘅嘢去做下，好多時都圍繞住出街食餐飯嘅。咁如果你好似咩都唔食得，就好慘噶。冇錯，其實我覺得好多人對營養師有個誤解，就以為我哋叫人哋咩都唔好食。其實我哋成日同人哋講話，喂，其實你照樣去同人出去食飯啦，enjoy 啦，你心情好其實好緊要噶嘛，健康嘅一部分要識得揀咯。同埋如果你真係一味得個瘦字，連即係一啲肌肉都冇咧，其實都到頭來年紀大咗又呢度痛嗰度痛，跟住又冇力，又拎嘢又拎唔到，唔係整傷自己扭親整親，都好麻煩㗎。咁所以鍛鍊係必須要嘅。冇錯，即係我自己見過好多啲後生嘅即係 OL 啊，咁其實即係為咗靚咁想減埋嗰10磅，咁啊食得好少好少。其實我自己睇咧就其實健康好長遠啦。你後生嘅時候咧食得咁少，你冇 build up 啲肌肉啊，同埋即係個人咧食慣咁少，你陳代謝咁低，你後生就 OK 啊。但係一年紀開始大咧，就通常好容易肥啊，即係會肥得一百。你後生唔去建造組成多啲肌肉咧，到你老嗰陣你冇乜嘢可以流失，咁會變成點咧？即係可能真係皮包骨啊，啲骨冇乜肌肉去支撐啊，咁個人會好弱咯。係啊，同埋其實，所以我哋就其實反而主張咧係唔會用咁低卡路里嘅即係餐單嘅。其實餐單都少用㗎啦，基本上。餐單都少啦，係咪？即係你連自己基本營養都攞唔到嘅時候，咁瘦嚟有咩意思咧？係咪？即係你連所有營養素你都唔足夠，始終個身體就有缺乏啦。係，因為呢個熱量太低嘅時候，你好難食夠唔同嘅維他命啊、礦物質啦，其實好難攝取足夠嘅嚇。咁呢個係現今，我覺得而家現今咧就即係我哋都做咗咁耐啦，即係睇住好多人嗰種即係嗰種嘅改變啊。而家好多人係真係不擇手段。即係你用唔同嘅方法，其實最緊要瘦到，但係瘦到其實我諗而家係仲犀利，因為你好容易就睇到一啲人有一啲個人嘅經驗去分享，話自己點樣做到可以得啊，用啲好極端嘅方法啊，可以啊，咁你又會好想走去試。反而以前都未必有咁多呢一啲嘅媒體，咁但係而家講真話嘅人又唔係咁多啊，或者講真話嘅時候又冇咁多人去聽佢哋講真話嗰啲啦，係嘛？講真話好悶噶嘛，我哋講嗰啲即係我同我哋講嘢比較保守啲嘅，係咪？因為我哋冇數據，我哋冇實證嘅話，我哋唔會想講去影響第啲人噶嘛，係咪？係啊，同埋可能即係聽老生常談嘅嘢就冇乜呢個吸引力啦。但係其實都真係離唔開，有好多實證都係你係需要咁樣做，係最持久可以達到一個健康嘅狀態嘅。始終而家都係即係啲方法都嚟嚟去去都係嗰幾樣，問題係你自己肯唔肯去做咯。所以有時即係傳統嘅即係好多嘅做法咧，即係始終都係 work 嘅嚇。不過就要安全先啦，安全係咪？好多而家啲新方法係得啊，你瘦到啊，咁點啊？10年之後啊，5年之後會唔會有啲問題出現咧？身體會唔會有啲情況出現咧？真係唔知。
或者係1年啊，唔好講5年啦，1年之後係點都唔知。飲食嗰方面咧，其實我哋話唔好飲凍嘢啊，唔好食凍嘢。咁其實中醫係對於食凍嘢呢樣嘢係好反大對喎，忌，大忌嚟嘅，大忌同埋會嚟嘅。影響，同埋會影響體重添啊！即係其實原則上食凍嘢係會影響體重。凍嘢其實影響嗱，中醫講腎係先天之本，你出世先天有嘅一個腎氣啦嚇，呢樣嘢咧你唔多唔少未必能夠改變好多嘅。但係脾咧就係你嘅後天之本，咁後天之本你每一日你揀選嘅食物啦，或者你有冇好好地保養佢啦，就真係會可以改變得到嘅。你先天幾好，後天唔好都唔理想。咁但係你先天唔好，後天好咧，你都補到啲喎嚇。所以個脾咧其實係好緊要嘅，因為呢個脾臟咧係負責食咗啲嘢入去咧，將啲食物去運化，然之後咧發散去你個身體嘅由頭到腳啊，手手腳腳啊，去到啲手指腳趾啊，即係佢哋所解釋嘅營養點樣運行全身咧，佢哋就係會係咁樣講啦。啲水谷啲食物食咗落去之後，脾胃會運化，然之後就輸布去到全身。咁以前唔知咁多，即係啲營養點樣運行，佢就用呢一啲方法去到解釋。所以脾胃點解咁緊要？個脾臟點解咁緊要？點解唔可以成日食凍嘢落去？因為個脾臟嘅運作咧，如果你成日食凍嘢嘅話咧，係會影響佢個運作嘅功能嘅。咁如果用翻一啲現代一啲嘅解釋方法，咁你好容易理解嘅就係體溫就37度咯。即係點解體溫係37，唔係32，唔係22，唔係40，唔係45咧？因為我哋人體好多機能嘅運作嘅最佳溫度咧，其實就係37度，即係唔會偏頗得太多嘅。咁但係你諗下，你食完嘢之後照吞，跟住啲食物去到個胃嗰度要做消化，咁有消化液啦，有一啲嘅酵素啦，不停咁喺啲小腸啊、大腸啊嗰啲會出嚟幫我哋消化啦、排泄啦，咁都係體溫嘅運作咧，佢哋係最有效嘅。咁但係你食飽咗嘢，或者你食完飯，或者你食咗嘢又好，唔食嘢又好啦，你抌一碗大沙冰，又或者你飲一杯好凍飲好多冰嘅，咁你成個人嘅身體就會突然之間即係凍咗啦。咁你本身可能係運作緊嘅，譬如有啲酵素啊，有啲消化液係準備釋放出嚟啊。其實你一凍咗嘅溫度咧，所有嘢都會慢咗啦，或者冇咁有效，咁形成你整個消化過程都未必係咁暢順。咁去到大腸嘅時候，可能就會出現中醫所講脾虛濕性，就會便溏啦。便溏嗰個溏字咧，3點水一個唐人街個溏字。咁呢個便便嗰個嘅特質咧，就係會比較散爛一啲，唔成形嘅。咁呢啲唔成形嘅便便，其實無論係中醫或者西醫都好啦，都覺得即係唔係一個最正常、最理想嘅狀態。咁大家都覺得即係香蕉型呢啲係會係最好啦。咁便溏嘅便便咧就會出現喺一個脾虛濕性嘅人身上啦。咁如果你見到自己個便便係呢啲形態嘅話咧，你就要真係要處理一下，或者係留意下自己係咪真係成日食凍嘢，唔會話即刻改變。今日即刻唔食凍嘢，咁聽日會唔會即刻好咧？又未必會咁快，即係都需要一啲時間去令個身體適應翻。你係一定會感覺到有個轉變嘅。即使你唔能夠話一下子完全唔食任何凍嘢，你可以由小冰開始，跟住或者你叫一杯飲品翻嚟，就攤到佢唔好咁凍先至飲啦。個頻率啦、次數啊、個容量唔好飲咁多啊。即係沙冰嗰啲咁大嘅，即係咁凍嘅嘢就唔好食咁多。慢慢你可以有改善嘅。甚至乎飲室溫嘅水啦，都會好過你飲一啲冰凍嘅水嘅。咁呢個其實好簡單易做啊。咁我哋可以即係大家有啲人都唔係好易嘅。其實有，尤其是而家香港咁熱啦，見到都個個拎住杯凍飲嚟喺街度行，因為實在太熱啦嘛，你都會想有啲涼快嘅感覺嘅。咁但係其實你一杯室溫嘅水都廿
24度，即係唔係話去到好熱㗎嘛，係咪？咁始終都會涼快過你個體感嗰個嘅感覺嘅。咁飲室溫水其實都好好㗎啦，可以做到嘅話。係呢個你即係呢個我哋可以好簡單容易做嘅嘢啦，就係即係大家唔好飲凍嘢嚇，即係其實你喺加拿大會容易啲嘅，因為加拿大唔熱啊嘛，你飲室溫水都覺得冇乜問題啊。但係如果喺香港咧，好多人都話唔得㗎，其實係我哋加拿大就算好熱咧，因為佢乾啊，即係比較乾燥。但係好似頭先講啦，就譬如便便咧，間時我喺香港咧，其實係比較容易有你頭先講嗰啲嘅便便嘅，即係稍有唔留意就會有。但係咧一嚟到加拿大咧，基本上嗰啲便便就靚咗㗎。咁其實我覺得同個環境都好有關係因素。香港係比較潮濕，咁所以呢一啲咁濕嘅環境啊，外濕加埋你又內濕，所以我哋即係10個香港人可能都6、7個可能都係皮都係有啲虛，都多嘅。再加上啲冷氣房啊，係啦，加埋又坐冷氣房啊，唔坐冷氣房都潮濕啊，跟住自己嘅飲食習慣啊。加埋啦，都所以啲淮山咁好用啦，同埋即係一年四季你都擺喺個雪櫃度，隨時拎出嚟用都得，都啱嘅。因為淮山係去濕嘅，淮山健脾，健脾。我要跟你學習啦，要上堂，要上堂，冇錯。OK， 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好多謝阿 Susan 同我哋嘅分享啦。咁咧大家如果有啲咩嘅即係想了解多啲嘅，想學習多啲嘅，咁咧大家即係可以去上我哋嘅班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拜拜，拜拜。